你以為投資只係可以買股票同買樓？有一班人暗地裏喺一啲舊嘅紙張之間，可以挖掘到超過10倍嘅寶藏。睇落去好似係懷舊嘅收藏，其實係充滿機會嘅另類投資藍海。今集投其所好就會帶你去判斷邊一啲郵票係暗藏黃金。專家會公開教你點樣去避免買到假貨。全球嘅中古紙品市場趨勢拆解，無論你係好奇嘅投資新手定係資深嘅投資專家，今次都會顛覆你對價值嘅認知啊！即刻收睇投其所好。好，歡迎大家翻嚟第二集投其所好啊！身邊一樣有東哥同我哋去講下咧成個紙品啦，同埋郵品類嘅收集啦，同埋一啲收藏嘅。咁啊，上集咧其實就講咗好多唔同嘅郵票啦，咁啊有好多唔同嘅紀念票啊等等咧，大家咧都知道咗好多，或者咧知道有啲嘅價值啊等等啦。好，咁今集咧就會再廣泛啲，咁成個郵品類啊，或者係中古紙品類又會係點樣去即係有啲乜嘢嘅收集咧？咁大家又點樣去做一啲投資咧？咁啊，可唔可以講下成個即係可能中古紙品嘅話有啲乜嘢分門別類先？上一集講到郵品啦，郵品好大嘅類，咁今集咧提到紙品咧更大嘅類，可能分紙品咧可以係日常我哋嘅紙咧都有好多種紙嘅，收據、單據、票據、戲飛、車飛。真係過百樣㗎，若果分類，亦都每個類都有價有市。我淨係見過咧，有次喺啲社交平台咧，好稀奇咧，就係會賣啲咩咧？某一個年份嘅日曆，佢哋搣咗出嚟會賣咯，可能10蚊一張、20蚊一張咁樣賣。係啊，亦都有專注紙品嘅收藏咧，係儲日曆㗎，儲日曆卡㗎，甚至乎年報嗰啲都有人做嘅，亦都係一個大範疇嚟嘅。所以紙品真係過百樣，亦都係好貴嘅嘢，亦都有好平嘅都有。既然有咁多種類，咁冷門同熱門用嚟投資分別又有邊啲呢？頭先你提到嗰個日曆，亦都係嗰個算冷門定熱門呢？一種，你覺得冷定熱呢？我覺得係冷門嚟㗎，我覺得係屬於冷門嘅，因為一噏咧，點解你會儲呢個嘅咁樣？我覺得屋企冇位置。譬如你儲郵票係熱門啊，儲譬如咧戲飛嗰啲啊，車飛啊，嗰啲會真係有輸出啊，嗰啲會比較熱門啲啊。坊間市面上冇乜書介紹嗰啲咧，就基本上可以講係冷門嘅。純粹個人喜好啦，嗰啲就係。純粹個人喜好之餘咧，係啦。但係真係有人儲嘅，有人儲之餘咧，亦都係可以係好專業、好貴都有。因為嗰個市場稀有有需求就會貴。大家平時揾你係揾邊一啲收藏品比較多咧？第一類咧就地圖嘅，地圖係比較 popular 啲、熱門啲嘅人睇嘅，因為香港地圖啊，咁樣睇地圖，咁睇翻以前啲街道啦，好有興趣咯啲人。我突然間諗起咧，我朝早咧聽嗰個收音機咧節目咧，咩講以前有個地圖王啊。係啊，就係呢啲啊，譬如越舊嘅地圖越貴㗎，越稀有㗎。可能咧有啲係絕咗版添啊。第二類咧就係一啲好 colourful，以前我哋嗰啲舊嗰啲紙張。我可以歸為係彩色紙張，例如係茶樓嘅紙張啊，一啲舊嘅單據啊，呢一類第二類嘅。第三類咧，我專登帶一張細啲嘅，係一啲海報類嘅，呢啲都比較冷門啲嘅。政府海報啊，商業機構嘅海報啊，電影嘅海報啊，呢啲係亦都係有人中意嘅。譬如你一睇到個公仔得意咁咪買啊嘛！但係呢啲咧，譬如應該唔算冷門，因為譬如有啲係粉絲啊 fans 嘅話咧，應該係好中意收藏呢一啲類別嘅海報、電影嘅話。點解我覺得係冷門咧？因為呢個就唔冷門啦，但係有好多明星係冷門啊。咁整體嚟講，我自己覺得都係冷門嘅。原因因為咧，好少人會儲好多張嘅，可能淨係我儲李小龍嘅，儲某一個明星嘅等等嗰啲嘅。咁真係好廣泛，儲郵票係好廣泛嘅，我隻都儲咁樣。咁呢一類海報咧，尤其是政府海報係好稀有嘅，因為流落到坊間嗰啲咧唔多啊。可能60年代、70年代
60年代唔知你出世未啦？應該未啊！垃圾蟲海報，你聽過未啊？垃圾蟲未聽過？而家係大嘥鬼嚟㗎。係啊，類似嗰啲啊，你好後生啦，都未聽過。但係我哋呢啲年代咧，40歲至60歲，一聽到垃圾蟲，哇！我想要一張咁樣，嗰啲比較 popular 啲咯。而家係提子同埋大嘥鬼啊嘛。係啊，可能儲定而家唔使錢，將來20-30年呢啲政府海報好有價值㗎。咁再落嚟咧，咁我哋講投資，梗係會見到一啲股票啦嘅單據啦。我都係第一次見真實嘅股票喺我面前啊！譬如好似呢啲股票，我自己都覺得係冷門嘅，因為有啲人唔儲，你送俾佢，佢都唔會儲，甚至乎覺得係垃圾。但係儲嗰啲人咧，佢真係會揾呢張嘢。我係爭呢張嘢，呢個股票公司出嘅股票單據，甚至乎咧股票單據入邊邊個人買，例如好似呢個係名家嘅，咁過萬蚊一張。係有埋人名㗎。有埋人名，一個盧導演咁樣戰前嘅，咁咪真係好貴㗎啦呢啲。例如有啲係一戰前嘅股票單據，呢張就一戰前嘅。咁譬如我哋儲咧，會睇佢有冇天地人啊？咩叫天咧？就係即係嗰個唔係講地人先啦。地又好容易啦，即係嗰啲地址啊，我哋睇到啦。人就係人物啊嘛，天就係嗰啲咧年月日啊，即係我哋睇到佢嗰個年份，睇到編號等等嗰啲。我哋儲嘢就好講天地人嘅嘢，就會有價有市多啲咯。呢一個咧就呢一個咧，以前咧，如果你俾我咁樣睇咧，係咪嗰啲當鋪嗰啲當票咧，係都有啲似係咁樣，係咪都係可以攞嚟收集咧？係當鋪嗰啲當票嗰啲咧，若果譬如我大概講下個市價，其實每樣嘅收藏咧都有佢大概嘅市價參考價，即係唔係立亂編嘅，唔係立亂話我編呢張賣幾多，呢張你賣10萬咁，孤芳自賞啦。但係你跟翻個市場去有嘅，譬如好似你頭先講嗰啲壓鋪嗰啲單據啊，可能戰前嗰啲咧係過百蚊嘅，甚至乎過千都有，越稀有越貴啦。戰後嗰啲咧，通常幾廿蚊冇乜人儲嘅，因為啲人儲戰前嘅啲多啲嘅，因為有價有市，稀有啲啊嘛。係啊，可能以前收埋係唔使錢嘅，但係儲埋係好值錢嘅。好。咁啊，呢一個咧，我見另外嗰個係大家都熟悉嘅股票嚟㗎，熟悉嘅呢個咧係1969年嘅半島酒店嘅股票單據，係啊，呢個幾百蚊啦，唔貴，因為戰後啊嘛。呢個你哋會更加熟悉㗎。若果譬如金融台的話，港交所香港股票交易嗰啲單據啊，咁啊流傳咗落嚟。咁呢啲咪稀有性？喺呢邊讀喎，香港證券交易所啊。你哋貴公司都未必有呢啲啊。有啊，我哋咪應該要叫老闆買翻張擺翻喺度。張我平啲俾你。應該要買翻張掛翻喺度先。呢啲單據咪有人儲咯，同埋佢有晒港燈啊咩嘢嗰啲，以前每年月日會有一張佢啲股票嘅上落咁樣。呢啲結算價呢個係。貼喺門口幾好，你哋。幾好幾好，呢個我都未見過真係。好，咁啊除咗呢一啲啦，咁我見咧，譬如好似即係頭先講即係我哋上集有提過紙品類啦，今日咁郵品類入邊咧又有啲係明信片啊，首日封啊、信封類啊等等，呢一啲都係即係大家會熱門啲嘅喎，係嘛？係啊，若果譬如熱門啲就係郵品類啦，郵品類咧我哋叫做封同埋片嘅，封咧都分好多種就係有首日封同實寄封啦。首日封就係咧紀念嗰個郵票當日發行嗰個郵票嘅郵戳，就係首日封嚟嘅。咁呢個就係個郵戳值錢啦。呢個就係郵戳同埋本身嘅封值錢啦。呢個我哋儲咧封類咧就係叫做首日封同實寄封。咁呢一類係好大類㗎，可以貴到咧過萬、10萬、過百萬我都見過呢啲封。當然平咧。平到咧1蚊咧一個封咧都冇人買，即係咁樣呢個1蚊，呢個1萬蚊咁樣儲，所以咧color print 都要1蚊喎。越貴嘅嘢咧越貴，越平嘅嘢越冇人買。我哋儲收藏就係呢樣嘢，有一個好明顯嘅界限。而家有一個斷層，因為少咗一啲
普通嘅人士儲呢啲1蚊嘅嘢，多人儲咗1萬蚊嘅嘢。係好，即係頭先講嘅1蚊，但係有5蚊價值就係呢啲啦，係咪咁樣嘅意思啊？即係可能買平咗翻嚟，但係佢個價值其實個郵票價值係仲高過嘅。應該可能咁講，呢個咧買翻嚟可能係10幾20蚊嘅呢套郵票咁樣吸咗佢。但係咧而家個市價咧，佢係值2、3蚊啫，因為嗰個市場會有供求嗰個浮動會影響個價格。你就算標20蚊冇人買，你標2蚊開始有人買啦，咁樣大概跌咗好多咯。呢個新嘅郵票就係。咁明信片類，我見到嗰邊都有好多唔同嘅明信片。封跟住到片啦，咁片就叫做明信片啦。市值價值嚟講，邊樣又會多啲咧？我自己覺得兩樣都好大類，係熱門嘅封實寄封明信片。咁頭先講到封咧就係紀念封同埋實寄封啦。片咧亦都有分好多種片嘅，即係明信片。講2大類啊，第一類咧就係實寄嘅明信片。實寄嘅明信片咧係貴好多嘅，即係寄過嘅。因為有天地人，我哋會睇到嘛，年月日啦、地址啊、人物啊，啲人會儲呢啲嘅。譬如白白淨淨一張咧，好似呢啲咁樣，呢啲係平好多。好似呢張我標65蚊，咁呢啲咧係過千蚊嘅，譬如實寄嗰啲。講緊戰前嘅呢啲明信片，呢個第一類啦。第二類咧，相片明信片亦都係一類。即係真係真相片嚟嘅，但係佢做咗出嚟咧係明信片咁樣，呢個就第二類片又係。咁你話邊樣貴啲咧？兩樣都咁貴。咁下次去旅行咧，寫定啲明信片寄翻屋企，咁啊等佢之後咧就可以升值嘅潛力有呢一個。我都覺得係㗎。係咪啊？尤其是咧譬如你去到旅行咧寄咧，寄完之後咧郵戳咧，仲要好多郵戳。寄完跟住彈翻轉頭彈嚟彈去咧，哇！嗰張明信片咧10幾個郵戳，可能你個成本咧係10蚊20蚊，但係嗰張可能過百蚊㗎啦。同埋有紀念價值攞翻出嚟嘅時候，因為你未必係有嗰一個郵戳或者係當地，你係得翻嗰張明信片係空白嘅，寄過又唔同啲。係啦。咁去啲偏遠啲嘅寄啊，咁啊應該好專儲嘅，真係好偏遠嗰啲㗎。咁除咗呢一啲之外咧，我見而家呢一個係啦，呢個就又可以介紹一下。其中一種收藏就係古式摺啊，即係一本簿啊。譬如紙品收藏，書籍亦都一個好大類啊，古書、線裝書。咁呢個咧同一啲股票有關嘅，譬如好似呢個係先施公司發行嘅股票，跟住咧你買咗，佢俾翻個證明單你噶嘛。而家就話電子化啫，或者咧一張單俾你啫。以前係一本書好專業咁俾你，因為買得都係非富即貴嘅。以前有時地人喎，係啊，我見到呢一個有埋名喎。呢個就係我啲可能親戚啊，姓黃噶，咁買呢本嘢，跟住咧佢買第幾個股至第幾股，咁同埋呢本嘢係戰前嘅喎，戰前到即係吸滿晒啲日子，跟住咧每一年派息俾佢，派咗息俾咗錢，吸翻個印。以前冇咁多電子嘢噶嘛，咁咪攞本嘢去吸印俾錢咯。好似銀行存摺。銀行存摺咁樣，咁咪收息咯。收到幾時收完，咁咪跟住完結。呢個收到呢個6、7年啦，收咗幾十年啦。所以以前嗰啲係好有味道啊。係啊，嗰種你聞唔聞到？判斷一張嘢係咪真假咧？我哋個鼻都聞到嗰種舊味。係有啲陳舊味係啊。咁如果咁樣諗咧，即係咪以前咧，即係而家已經唔興再用啲簿仔嘅啦嘛？即係以前舊嗰啲存摺簿仔啊，剪過嘅，其實都已經係其中一個收藏品嚟嘅，可以話係。我鋪頭都收咗幾十本呢啲存摺簿仔啊，越舊越值錢啊，甚至乎名人用過啊。嗰版咧打到咧好多印啊，更加貴啊，過百過千都有啊，一本。小編，我俾一本你，咁啊等你10年後，我應該變名人㗎啦。咁啊多謝你簽埋名俾我。
咁啊，呢一個就題外話啦。咁啊，我哋咧譬如呢一個即係大家頭先講嘅呢一啲風啦。咁啊，我哋咧就想睇下，如果講未來啦，有冇啲乜嘢係特別黑馬，你覺得會跑出嘅？大家又可以留意多啲嘅咧？呢啲秘密嚟喎，大家而家就開始揾啊嘛。多數咧，如果講完之後咧，大家就會開始就睇定呢一類先。一講咗之後就唔係黑馬㗎啦。我都大概分享啦，因為呢個市場冇秘密嘅，尤其是而家電子化咁樣，好多黑馬咧，啲人收藏咧好集中，好有歷史味道嘅。頭先我一直好強調3隻字：天地人。譬如一樣嘢咧，佢有晒成個故事，有晒成個味道。例如好似呢個古色摺咁樣，我哋會見到佢個年月日，見到佢嗰個地址喺邊度，先師喺香港喎。譬如先師喺上海都有㗎，上海同香港貴啲㗎。咁咪嗰個地都好重要。人，哇！例如呢個古色摺咧，擁有者係姓馬氏，即係先師係馬氏家族㗎嘛，佢嗰啲大股東擁有喎，呢個姓黃嗰個冇咁值錢啊，咁呢啲咧會有人追捧啲咯，呢個係其中一個黑馬咧，我哋儲嘢咧好睇嗰個天地人，跟住講第二樣嘢好唔好？好。第二樣嘢咧係集中咧稀有性嘅嘢儲，即係好似講得好空泛，因為咧。我哋收藏紙品咧係過百樣嘢啊嘛，稀有性係好重要啊。例如我哋明信片啦，講明信片咧，佢呢個風景咧係特別多，坊間咧好多嘅，咁呢啲會平啲咯。譬如呢張，哇，原來係影住九龍城寨嘅喎，拆咗啦冇。因為嗰陣時影九龍係特別少嘅，影新界，因為有錢人揸個相機係好少噶嘛。咁你仲要咧去影九龍、影新界，咁樣係難上加難咯。咁呢啲稀有嘅嘢啊，又係黑馬嚟㗎，即係一啲稀有嘅相片、明信片咁樣。咁講咗兩類。咁若果譬如講到黑馬，講到直接啲邊一類會好啲啊？我自己覺得咧係地圖、相片呢啲係黑馬嚟㗎，因為咧開始坊間咧不斷有人出書，有人介紹，跟住同埋呢啲咧嗰啲 colorful 啊、天地人啊、故事啊，好涵蓋喺入邊，所以我覺得地圖啊、同埋相片呢啲係黑馬嚟。同埋嗰陣可能嗰啲地圖全部都係未填海啊，即係乜嘢建築物都未有噶嘛，嗰邊係。係啊，因為我哋收藏咧講兩大類人買啊，一類咧係真係收藏嘅人買，係我擁有咗佢，我好開心嘅。第二類咧非收藏類嘅人買，即係我講完好似冇講，因為非收藏類嘅，即係全部人，即係全部人。非收藏類咧有好多啦，可能佢係投資嘅，可能佢係盲目買嘅。我覺得呢個得意咁咪買，呢個咧我以前住喺呢度咁咪買。啲非收藏嘅人買咁樣，即係講晒乜嘢人都可能會買，百貨有百客。係好啊，嗱咁啊，如果我哋真係想買呢一啲唔同嘅即係郵品啊等等，我哋有乜嘢途徑咧？譬如香港其實好方便買呢啲收藏品㗎。第一個就係我哋坊間嗰啲店鋪啦，例如集中兩個大市場，一個咧就係喺旺角好旺角商業中心呢個地方嘅，第二個咧就喺永吉街上環嗰度成里商場，咁呢啲比較集中啲嘅收藏店，嗰度可能有幾十間咁樣，你中意集中邊類買啦。第二樣嘢咧，香港咧每個禮拜都有佢個收藏拍賣㗎。你貴嘅嘢又有，平嘅嘢又有。貴嘅係上到國際性嘅拍賣會都有啦，過百萬、過千萬嘅嘢。平嘅幾百蚊嘅拍賣都有。咁拍賣會亦都係一個選擇啦。第三個選擇咧就係而家網上平台咧，好多即係啲人放佢啲收藏品出嚟斷捨離，喺呢個二手嘅市場度可以買到呢啲嘢，呢三大嘅市場。
即係如果我哋斷捨離啦，屋企執屋嘅話，就可以揾東哥嚟啦，你就幫我哋收晒我哋斷捨離嘅呢一啲嘅煩惱啊嘛。既然原來咁多舊嘢都賣得，咁賣嘅途徑又難唔難揾呢？當然對比其他投資嘅嘢咧，係難出手啲嘅，例如股票啊等等，一撳個掣又出咗手啦。外匯交易都係啦。但係咧，我哋收藏品、紙品、郵品嘅出手咧，係難好多嘅，因為要碰啱嗰個市場需唔需要，熱唔熱刺？熱刺咧就好容易出手嘅。若果譬如好似而家咁樣經濟冇咁好咧，係難出手好多嘅。但係每個收藏品都有佢個有價有市嘅。咁若果譬如坊間你可以喺二手平台出售啦，或者喺頭先嗰啲旺角啊、上環嗰啲店鋪出售啦，甚至乎擠翻落拍賣會都可以出售嘅。可能唔係話即刻眨個眼又可以出售，可能要等一兩日，甚至乎一個禮拜、一個月出售咯。咁但係都唔算話真係話好耐嘅時間。好似我之前講過啲故事咧，買咗翻嚟跟住出售幾日出售，咁咪賺咗一個不可觀嘅錢，甚至乎有啲跌咗唔出奇。咁我啱啱見咧，係咪呢個係咪銀鈔票嚟㗎？真係呢個係啊，咁都俾你睇到，我係冇介紹呢個。係啊，啱啱我望到好似鈔票嚟㗎。呢個亦都係咧，而家甚至乎以前20-30年都好多人儲嘅日佔時期嘅單據。單據嚟嘅。呢個咧係嗰陣時日佔時期咧，銀行發行嘅彩票。以前咧買咗個彩票咁啊，啲人抌啦。彩票即係六合彩嗰啲叫彩票。類似啦，係啦，即係銀行發行嘅個彩票，咁啊發行咗咪抌咯。咁但係你若果真係抌咗呢張嘢咧，就冇咗幾千蚊㗎啦。儲埋到而家，但係都可以收起。係值幾千蚊一張㗎，呢張彩票嘅單據嘅喎，即係唔中獎咪抌咯。係啊，正常。呢個亦都係儲日佔時期嘅單據。係好大嘅範疇，亦都好多人儲嘅。呢個好靚，我開頭以為個一咧係鈔票嚟㗎。開頭我望到呢個係一字。彩票嚟嘅。係啊，但係好靚喎，佢收藏得，即係佢唔中獎，但係我覺得佢收藏得係啊，仍然係保持得好靚喎。我哋收藏咧，亦都要重視佢嗰個品相，點樣收藏。咁都提各位啦，譬如呢啲收藏咧，你令到佢值咧。咁我哋會俾個硬膠佢啦，同埋咧唔好令佢發黃咧，我哋會擠落防潮箱嘅，甚至乎有啲專業嗰啲咧，擠落類似攝影器材嗰啲防潮箱啊，即係睇到溫度啊，紅酒箱啊，睇到個溫度唔好俾佢高過幾多濕度啊咁樣，幾多溫度最好嘅，因為有啲好貴啊，過萬過百萬嘅郵票都有㗎。但係咧嗱擺落防潮箱啦，擺落去硬膠嘅套入邊啦。但係仲需唔需要放嗰啲乜嘢防潮珠啊、去濕嗰啲？定係會 too much 咗咧？有啲會擺咗嗰啲，可能又會令到佢變咗質啊咁樣咧。若果本身佢係一個普通嘅防潮箱咧，建議再加防潮珠 OK 嘅。本身佢係一個好高級嘅防潮箱，攝影器材嗰啲咧，嗰啲就已經夠晒啦。嗰啲就唔係啦。好。同埋最重要咧，我哋摸嗰啲郵品咧，或者紙品咧，我哋都好少會用手㗎，尤其是貴嗰啲。要戴手套。戴手套之餘咧，同埋咧，我哋唔會講嘢就係，因為咧我哋會噴到啲口水影響到。當然呢度冇問題啦，因為全部我用膠包咗。譬如我執郵票、執啲紙品咧，好少講嘢，甚至乎戴口罩嘅。掂嗰啲紙品我哋會用夾嘅，係啊，咁呢個就會保管到佢，令到佢有價值啲咯。咁啊，大家記得即係工具都係好緊要啊嚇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咧就即係今日咧都了解咗好多唔同嘅收藏啦。咁啊，亦都有大家知道咗有啲乜嘢黑馬嘅收藏品啊。咁啊，可以咧喺市面上咧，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去搜尋多啲。咁啊，希望咧嚟緊咧東哥都可以再介紹多啲唔同嘅收藏俾我哋知道啦。咁啊，等大家更加多人認識唔同嘅投資類別，咁啊令到呢一個市場可以更加蓬勃起來。會唔會蓬勃起來個 demand 多咗嘛？demand需求多咗，咁就可以令到呢一個。希望多啲後生嘅加入呢個市場玩啦。其實我覺得咧，舊嘅嗰啲，我自己中意明信片咯，係啦，我自己中意明信片啊，陣間即刻
睇下有啲乜嘢明信片先，因為咧我會譬如尤其是去旅行啊，去日本咧嗰啲明信片好靚噶嘛，嗰啲我都會有買明信片咯。係啊，正嘢嚟㗎。係啊，我反而中意明信片裏邊。支持下我哋嗰啲收藏品啦，係啊。同埋支持即係以前香港嘅情懷啊嘛，我都覺得係。好，多謝晒大家啦。咁有啲乜嘢咧？大家可能想揾嘅，或者係咧想知道多啲，都可以喺條片下面留言俾我哋。咁啊，我哋咧即刻揾專人再解答大家嘅問題啊！下次嘅投其所好再同大家見面。好，多謝，拜拜。